今日分享呢一套係明泉谷一期嘅一個135平方雙套間嘅一個戶型。首先我哋望翻出去嘅陽台景觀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開揚啦。睇翻別墅景觀、泳池景響呢邊嘅，而且咧呢個戶型嘅話咧係送咗個非常之大嘅一個陽台啦。目前嘅話咧呢邊個陽台櫃咧都做好晒㗎啦。全屋嘅話咧冷氣係做翻晒嘅，包括咧我哋嘅呢套房咧亦都係全新裝修啦。廚房方面啦，咁佢冇擴展翻個生活露台，係留翻響呢邊嘅。咁後期嘅洗衣機咧可以放翻呢邊咯。休息區嘅話咧，依家咧係有4間房間、3個衛生間嘅，2間套房嘅空間咧都係完全唔錯嘅。第一間套房嘅話咧，咁目前嘅話咧係接近有20個平方啦，衣櫃、空調嗰啲係全部做晒個哦。咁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咧係響呢邊哦，亦都係一間大套房嘅，實用空間嘅話咧係去到25個平方啦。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別墅景啊、泳池景，相當之唔錯嘅。呢套嘅話咧，如果你感興趣嘅話咧，評論區度留言俾我，我同你發詳細資料嘅。